點解我個頭髮呢度翹起嘅？Yo，過嚟歡迎我一份夢嘅世界。Oh my god！我上水啦，各位，我上水啦！唉，冇錯，如你哋所見咧，咁我咧就終於有啦雖然我都唔知條片係咪出到嘅，但係我預期可以喺至少我希望可以喺呢一個2025年結束之前係至少可以出到呢一條片啦嚇。2025年結束之前係至少可以出到呢一條片啦嚇。You serious? OK， 我哋先唔講呢樣啦。OK， 各位，我翻嚟啦，各位我呢個失蹤人士終於上咗水啦唔好意思，即係咯，我嗰陣時喺呢個無限城度打得有啲癲啊！我打完之後，我而家翻咗嚟 OK。咁而今日就係上年冇，但今年終於有翻嘅2025年年度回顧啊！OK， 咁上年嘅年度回顧出咗少少嘅問題，但不過就唔緊要冇出到，我哋就2025年嚟補翻。我哋就嚟睇一睇我今年拍咗啲咩片先。我哋而家即刻睇下。我哋寫由呢個2024 Go Fest 之後嘅呢條片之後點做？1、2、3條。冇可能！2024 Go Fest 呢個應該咧係喺2025出嘅，應該我有記2024 9月7。呢成年我淨係出咗3條片，我成年做緊啲乜嘢啊我？唔緊要，各位我哋咧2024年嘅回顧係冇噶嘛，唔緊要，我哋加埋2024嘅片落去，我哋由呢個 Dark Deception Chapter 4埋滿紅淵開始。我係總共出咗12條片嘅，哇，可以話係成果驚人。OK， 咁我哋嗰條片就講呢12條片裏邊，我最中意嘅係邊一條呢？即係頭嗰3名我最中意嘅片，而我最唔中意嘅係邊一條呢？而且就我2025年究竟經歷咗啲乜嘢？點解會出咁少片嘅呢？點解我係咁廢？OK， 我哋先嚟我哋嘅第3名，我頭3名最中意嘅片嘅第3名開始。大江大海江大海，色狼想怎麼裝着壞？打到通殺。冇錯啦，我第3條中意嘅片呢係 Dark Deception Chapter 4埋沒紅淵啊！點解呢？其實因為我喺2024年開頭嘅時候呢，就開始轉用電腦嚟剪片㗎啦。呢一條係我第一條用電腦剪嘅一條片嚟嘅，但係可以見到啦，嗰陣時嘅剪接技術都唔係特別好啦，咁所以啲字同埋剪接咧，其實都唔係話特別咩，同埋因為通常遊戲片咧，我通常都係會追求原汁原味多啲嘅，咁所以咧係通常就係加字幕同埋 cut 一啲片嘅啫，就係咁樣。所以嗰陣時嚟講，可以話簡單，又可以話唔簡單，因為嗰陣時都剪咗好耐，因為好多嘢我係完全唔識 Premiere Pro 所有界面。黐線，同手機係完全唔一樣嘅。但係點解我用電腦嚟剪呢？係因為手機佢嘅片一嚟啦，就係手機同埋 iPad 儲存量已經係唔夠㗎啦，而且成日出好多嘅問題，同埋要剪一啲比較龐大或者係大量嘅或者好長嘅片，即係好似 Dark Deception 呢條就已經係54分鐘㗎啦。要剪咁長嘅片呢，手機係有少少負荷唔到嘅。咁同埋我覺得用電腦剪片都係遲早嘅事，咁不如我而家就要剪一剪佢啦嚇，即係 I mean 試一試咁樣。咁所以呢個會係第3名嘅原因，就係因為喺2024年踏出嘅第一個嘗試嚟㗎嚇。OK，然之後就到第2
條啦，冇錯就係我哋呢個嘅第一條嘅4月 vlog 係今年嘅。咁點解為呢一條呢？咁啊實際上就係冇乜點解嘅，就係因為我呢條片係比起我平時呢係進步呢，係有進步到特別多嘅，可以話係。咁而呢條片呢，其實呢，我係用咗好多嘅一啲嘅特效啊，可以話即係嗰啲字嘅嗰啲嘅動態。因為其實我剪片用電腦剪其實唔係特別係勁㗎啦，同埋即係仲係學習階段嚟嘅。咁而且呢，係我係要點樣整到一條好嘅片呢？係我係成日睇好多唔同嘅人去剪，然之後去學佢哋嗰啲剪嘅。咁例如呢一條呢，其實有大概一半啦嚇，一半其實我都係參考咗蛙姐蛙妹。其實蛙姐蛙妹都一樣嘅，因為佢哋剪接嘅風格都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就係學佢哋咁樣不停用呢啲字啊點樣打。我同佢哋嗰個技術呢都係爭好多嘅。但不過呢個已經算好啦，係咪先？我認為其實我進步，其實我已經係有好多㗎啦，已經係即係呢一個已經係可以話係我頻道嘅巔峰等級嘅天花板唔係登峰造極嘅等級嚟㗎，我同你講。OK， 然之後就到第一名。冇錯，就係呢一個2024年嘅 Pokemon Go Tour 啊，係我頻道第一條係全程拍我玩 Pokemon 嘅影片嚟嘅。咁而點解呢個為第一條呢？咁首先啦，嚟2025其實我冇乜片可以揀啦。二嚟就係其實呢條片呢，比起我頭先上一條嗰個英國 vlog 呢，其實呢條片我係真係擺咗好多心思落去剪呢條片嘅。嗰陣時嚟講，我仲記得，因為呢一個嘅Go Tour 啦，首先第一我有上字幕嘅，成條片都有上字幕。我嘅頻道呢，點解通常都唔上字幕？就係因為好麻煩，係好麻煩。尤其是轉咗用電腦之後呢，電腦你上字幕你已經冇得好似手機咁樣呢，你係咁樣語音輸入㗎啦，要打字。我完全唔識打字嘅，我而家係用拼音去打廣東話拼音，我係唔識速成啦，亦都唔識倉頡嘅。咁我嗰陣時要上字幕呢，唯一一個方法係咩呢？就係開 Google Translate，我打英文，然之後佢翻譯中文，將個中文 copy 落去。第二呢，就係用喺手機嗰度呢，係喺個 Google Translate 度打，即係語音輸入咗嗰啲字，再喺電腦度入翻嗰個嘅 account，係由嗰度 copy 翻嗰個字落嚟，咁樣咧會快好多。但我而家咧就用拼音廣東話拼音去打字嘅。咁講翻呢條片啦，呢條片咧係啲字幕係咪先？呢啲字幕係就證明咗我係幾咁嘅落力去剪啦。而且咧呢一個嘅片頭，呢一個片頭亦都係我用咗好多段時間去整㗎啦。裏邊我亦都係嘗試加好多嘅笑點，令到整體唔會過悶嘅，而且係即係亦都加咗好多嘅呢啲，而且亦都啲音效啦嗰啲都加咗。同埋因為呢個新嘅嘗試就係咧係手機嘅畫面同個即係影我嘅嗰個手機嘅畫面要同步，咁所以我就係咁對咯，即係有一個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應該知道，即係嚟對係點樣咧？係我先 roll 機，然之後我放嗰個手機嘅畫面喺度，然之後對嘅意思就係我影住個畫面，我熒幕錄影啦，碌，然之後喺後期再配翻一模一樣嗰個嘅喐嘅嗰個時間，咁樣咧就會方便好多咯。即係喺呢度我係吸取咗好多嘅經驗啦，亦都係嘗試咗好多嘅一啲嘅剪接技巧咁樣嘅。咁所以咧呢條片會成為第一就係咁解啦，而且嗰陣時我記得整得係好，即係我記得有一段好搞笑嘅就係嗰個小帥嗰啲，我記得係嘛？注意看，這個男人叫小帥，他太狠了，他竟然要吃一大勺生薑，他絕對想不到接下來的決定是他人生中最可怕的決定。Oh my god！ 4隻字，味蕾炸彈。咁所以呢條片嗰陣時我亦都係剪得係幾開心㗎啦，呢一個都係。咁所以咧呢個會係成為第一咧，就係呢個比頭先嘅話係更加無與倫比，係咪？係咪無與倫比？所以係咯，咁而到最差嘅片啊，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我唔需要揀就係呢一個。點解 PUBG 都有科目3嘅？咁點解呢條片咧為最差嘅咧？咁首先其實第一啦係
其實我有少少想吐槽嘅，因為嗰陣時你大家都知道科目三係瘋狂㗎啦，咁然之後咧估唔到連 PUBG， 因為其實 PUBG 佢都係光子工作室嚟㗎嘛，即係佢哋係藍洞，即係 Krafton 同埋呢一個嘅騰訊佢哋一齊整嘅呢一個手機版，即係呢個 PUBG Mobile 國際版咧係 Krafton 同埋呢一個嘅騰訊一齊合作整㗎嘛。不過和平精英係唔一樣嘅，和平精英係全部都係騰訊嘅啫，唔關 Krafton 事嘅。咁所以有可能係佢哋點解會加呢一個就係咁樣咯，即係因為已經係泛濫嘅程度，我亦都冇諗過點解 PUBG 都會有呢。咁所以我就拍呢條片，但係點知呢條片咧係可以去到748次，即係有少少搞唔明咯。即係好多時都係嘅，你用心剪嘅片，但係不過就獲得唔到嗰個嘅觀看數。但呢啲普通呢啲嘅片咧，呢啲垃圾片咧就可以有748次，但係不過冇辦法啦，呢一個就係最差嘅片啦，真係。係啦，順便呢一度我想講一講呢個之後點做嘅呢一條片，又係橫掂嚟都嚟啦，順便啦，係咪？點解我會特登想攞翻呢條片嚟講呢？就係因為我睇翻之後真係覺得自己唉，會節假嘅時候嗰幾條 vlog， 咁咧嗰幾條 vlog 咧，我相信就會喺呢一條片之後咧就會出㗎啦。咁我希望可以趕得切進度可以出到啦。咁而且亦都有今年2025年嘅 Go Tour 啦。喺呢條片之後咧，係會有4月份復活節假期我嘅嗰啲 vlog 啦，有去七子本白牙、哈利波特影城、大英博物館同埋一啲濕碎嘅日常 vlog。我認為呢啲片咧係真係幾唔錯嘅。咁而喺呢一段裏邊啊，個中間嗰段咧，我會不定時咁樣會發一啲我去玩 Dark Disciple S。咁而所有完咗之後咧，就應該就會接去到去咧，就係今年暑。Why you try not to laugh, bro? That's disrespectful. Baba Booey. Bruh. Baba Wrong Booey. with you, bruh? Stop Baba Booey. laughing, bruh. Look at you smiling, bruh. You disrespectful as Baba Booey. 月正午的陽光都沒你耀眼。冇錯。咁未來嘅我可以話俾嗰陣時嘅我聽，唔好意思你做唔到。唉，冇辦法，我嗰陣時諗得太輕鬆啦，即係以為自己真係可以咩，真係。喂，啲觀眾問你咧，點解你遲到咁樣，你都仲係唔出片啊？係啊，唔緊要啦，遲都遲咗啦，反正都係咯，就係咁樣咯。不是這樣 work 的，大佬。long Z。我究竟我俾做咗啲乜嘢啊？我真係，Oh my God，阿馬鐵羅斯。攞住。好啦，唔搞 get 啦，咁我喺呢一度咧就講一講，詳細咁樣去講下，就係成段嘅過程。其實原本喺2025年開頭嘅時候，其實我係好興奮嘅。其實因為其實2024年雖然我2024年出嘅片唔係多啦，但係因為2024年其實佢係有好大嘅進步啦。而且我亦都係不定去嘗試更加多我未接觸過嘅一啲嘅嘢啦，嘗試令到啲片可以更加好嘅。但2025年開頭嘅我都係咁諗嘅，但係播到之後其實實際上就唔係咁樣嘅咯。即係其實我都唔太記得係由幾時開始，因為係好長一段時間之前嘅啦，好似應該係由5月開始嘅時候，嗰個情緒就慢慢喺個心裏邊係咁喺度擴散緊啊，就已經開始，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即係你話經歷係咪經歷得好慘？其實好似又唔係，但係因為唔同嘅嘢疊埋一齊，令到嗰陣時我嘅情緒變得係好奇怪、好亂㗎啦，即係會比較成日喺度亂諗嘢咁樣啦。我要盡量係唔講太多我自己嘅私隱，但又要講到出嚟，我會成日不停喺度諗好多係咪自己嘅未來啊，定係關乎其他嘅一啲嘢咁樣啦，會感覺係我好似應該唔知應該要點樣做好，應該係我亦即係嗰陣時我唔係冇嘢做喎，我有好多片喺手上。4月完咗啦，4月完咗嗰4月嗰啲 vlog 係應該係有好多嘢剪噶嘛，我有好多嘢做噶嘛，應該好開心先係噶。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冇咗個動力，突然之間我係
個人變得比較頹，好似係想躺平啦，就唔想喐啊，唔想剪啊。但我同時間好矛盾嘅係咧，我又想出到，我想整到一個好嘅嘢出嚟，但同時間我又唔落力去做。咁我唔做，咁我又點樣可以整到一個好嘅嘢咧？即係比較矛盾嘅呢個邊一度。即係你要知道，你冇嗰個心情去剪嗰條片咧，你個人咧係唔會剪得好嘅。即係你冇，因為你冇心情啊嘛，你會好多嘢都會比較乸西，你會好求其啊做啲嘢。咁嗰陣時我亦都係冇嗰個動力去做啦。但有某一段期間，即係突然之間就 OK， 我要做啦，我唔可以就咁樣落去。但係當我着手再去做嘅時候咧，一個問題接一個問題。問題完咗之後，再接到一個問題，所有嘅問題壓晒落嚟咧，令到我原本係淨係得好微嘅嗰個嘅動力咧，又變得更加微啦。而家再加上偏向係咪6、7月啊，6、7係咪嗰段期間咧，我係有時經常咧係我有時瞓覺咧，我係有啲瞓唔着，可唔可以失眠係嘛？即係朝頭早其實好多人都唔知㗎啦，朝早佢哋都係唔會覺嘅，但一到夜晚嘅時候，我一瞓喺張床嘅時候，個腦就會開始係咁亂諗嘢，我係咁諗唔同一大堆嘅嘢喺度，好似有個問題掉咗喺度咁樣，好似就我唔知應該點樣講，但就令到我嗰陣時嘅睡眠唔係特別好咯。而且有一段時間我仲要係聽歌，我先至可以盡量令到我係瞓到覺嘅。真係有嘗試俾自己沉澱一下會唔會好啲？咁而正喺嗰陣時咧，就有一個好好嘅機會啦，就係返香港，就係暑假。佢去第二關啦！佢去第二關啦！喂！喺暑假嘅時候，今年我哋係返香港啦。咁返香港咧，真係俾我嘅感覺係好多啊！因為我返香港咧，我可以見翻我熟悉嘅地方啦，我係食翻嗰啲嘢啦，我可以同翻好耐冇見嘅喺香港嘅朋友。因為其實你已經唔係話啲乜嘢，你喺英國，人哋喺香港，你用 WhatsApp 傾偈咁樣係點？即係嗰陣時同佢哋出去講翻、去玩翻、傾翻嘅時候，嗰個真係個感覺完全唔一樣。而嗰陣時我翻香港亦都係好開心，有好多嘢玩啦，好多嘢食啦，亦都嗰啲貓啦，亦都一齊玩啦，真係好開心啊！嗰陣時喺香港，都係我人生第一次咁夜0點走出去睇《鬼滅之刃》無限城篇，我從來未試過。然之後睇完之後，差唔多接近凌晨4點先至翻屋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㗎。咁所以整體係今次翻香港，我係真係好開心啊！令到我個人好似係抒發咗，而且即使即係雖然我剪片係比較低沉啲，但係我拍片嘅嗰個熱誠好似仲喺度咁樣嘅。翻香港我有好多嘢拍到，你睇look 嘅2張512啊，拍滿晒，仲要今次我哋翻香港唔係齋喺香港喎，仲有得去埋台灣添喎，係咪1個禮拜？所以係真係喺翻香港嘅呢段期間，令到我係即係喺翻香港嗰段期間去玩嘅時候，真係好開心。但不過自從我翻到嚟英國之後呢，嗰個情緒上呢，係比我翻香港之前呢放得特別大。應該係8月尾、9月、10月嗰段期間開始呢，係變得更加嚴重。我有時係變到呢，係我已經唔係齋限於喺夜晚嘅時候係會出現有嗰種係咁諗嘢，我係會日頭返學嘅時候我都會不停諗好多，而且有時係甚至係我可能坐喺張床做乜嘢？即係甚至我有時係就咁坐喺張床上面，我喺度諗緊嘢，然之後係喊，我會突然之間會即係個心會好似係揞住，好似有啲嘢好想釋放，但釋放唔到出嚟，有種嘢好空虛嘅感覺，就長期喺呢度，嗰個感覺好差嘅，嗰個感覺係。我個人係非常之奇怪嘅，我嘅性格係我咩都知嘅，我自己嘅呢一個嘅情緒呢個狀況，我比任何人都更加清楚。我亦都知道我係需要釋放，我要話俾人聽，但係不過我唔知點解我都係唔講。我嘅性格就係我好多嘢都係收埋喺度，即係我即使明白呢個道理，但我都係唔會去講嘅。
嘅，唔知點解我嘅性格係令到我已經有好多嘢都唔想做，所以令到點解我出片係完全係停滯嘅狀態，因為我個心情已經變得更加糟糕，而且有一段時間我甚至係連打機啊，我連打機咧都個負面發放係都係冇得到改善，即係正常嚟可能你負面情緒你打機可能會好啲，但我唔係啊，我反而我打機我都唔會覺得打機為一個歡樂嘅嘢，我都係我睇 YouTube 好似又揾唔到有啲咩有趣嘅嘢睇啦，我已經。咁而喺嗰陣時咧，就慢慢開始咧就接觸就係動漫啦，就係嗰陣時我就係咁睇動漫，大多數大家有睇我 IG 嗰啲影評嘅都知道，其實大多數都係戀愛翻嚟嘅。就我開始係咪覺得，即係我睇嘅時候會俾我一種感覺係娛樂到我啦。每當見到動漫裏邊嘅男女主角可以好開心可以一齊嘅時候咧，又或者係某啲情節係好貼近我日常我有經歷過嘅嗰啲嘢有喺度嘅時候咧，即係喺呢個動漫呢一個係比較完美嘅、比較係歡樂嘅呢一個嘅世界裏邊咧，我會沉浸咗喺裏邊。就相比起我現實呢種咁低沉嘅我嘅呢個情緒嘅情況下咧，喺動漫裏邊會更加係我可以投入到入去，我感覺就自己好似身處咗喺一個好似好犀利嘅烏托邦咁樣嘅地方咁樣。其實想喊應該唔係一個壞事情，我對於我自己嚟講，我嗰陣時亦都覺得，可能我一喊我嘅情緒就會釋放到，只要我大力完全釋放我自己嘅情緒，完全咁喊晒出嚟，應該就可以解脫到。但係不過有幾次仲有幾次只係齋聽一啲音樂咁樣咧，喊咗咧，但其實都好似都係冇改變到喎，都係依照翻頭先咁樣一模一樣嘅狀態，即係好多好混亂嘅思想或者係情緒，好多全部亂晒一齊，我都亂到我都唔知應該要點樣講好啦。但不過大多數我思考嘅嘢咧，其實可以分成3樣嘅。第一就係我之後未來我究竟要點做啦，係。然之後係朋友啦。自從我翻咗香港同佢哋再玩多次嘅時候，係咪我好似感覺同佢哋距離好似拉遠咗啊？即係有好多嘅事情導致咗到咁樣嘅，即係可能不外乎係而家嘅學業佢哋越嚟越繁重啦，而且亦都係可能大多數呢個時差嘅呢個問題啦，佢哋已經係冇乜機會去可以再好似之前咁打機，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我係已經唔再出打機片嘅原因就係我嘅情緒已經導致我認為打機嘅俾我嘅娛樂唔夠啦。第二就係我好想再同佢哋玩翻 PUBG， 但係不過已經好多嘢已經唔允許啦，甚至係我已經係有少少自暴自棄，係我已經唔再主動揾佢哋去玩嘅啦。朋友對於我嚟講係因為我其實之前都經歷過類似嘅嘢，但係冇而家咁嚴重。以前因為一啲嘢令到我係有啲困難，但係不過係因為朋友咧係鼓勵又好，或屋企人又好定點樣，即係俾到一個係正能量俾我啊！可唔可以話可以令到我係可以繼續撐落去？可唔可以咁講？咁所以咧，我係當佢哋係非常之好嘅朋友嚟嘅，因為唔同嘅因素，而且我而家都已經係10年級啦，都準備 GCSE， 而香港都準備 DSE 啦。我有好多嘅嘢係不安係嘛，焦慮個抑鬱啊，那一天就猶如此啦，呢種嘅情緒係嘛，導致到我係真係我真係唔知點講，我好似有好多係我唔太，即係我 Oh my God，我感受嘅嗰個情緒係嚟自有一部分係嚟自於呢一度，我見搞錯啊！將我醖釀好嘅情緒還翻嚟啊，大佬！呢度而家英國幾多度？而家英國11度，室內幾多度？室內22度。而家到尾啦，到之後咧就即係接近可能10月11月同直至到依家咧，其實個情緒其實仲喺度嘅，但只係減少咗啫。比起之前嚟講咧，我瞓覺咧
只係會間唔中先至會係不停諗嘢，即係都係一樣啦，都係嗰陣時瞓喺度，然之後而剪片即係有冇動力嗰方面，其實都係一半一半咯，都係嗰種，都係有少少提唔上勁嘅，但我會盡力㗎啦嚇，我會盡力嘗試。我知道有好多人係等我啲片，我知道啲親戚都係等緊我啲片。我亦都要比較抱歉嘅係，我之前有個觀眾係有講到話係即係幫我打氣嘅、加油嘅，但係好可惜地，我最後完成唔到個承諾，亦都係做唔到我想做嘅嗰啲嘢。咁而我之後亦都唔講話，我亦都唔再立 flag 話我可能之後啲拍片會點樣啦嚇，我唔再講啦。如果一定要講嘅就係接住咯，4月 vlog 之後再到係返香港㗎啦，回港記啦，再到台灣嘅 vlog 有好多嘅片喺度，咁我剪唔剪到呢？咁我就唔知啦。咁呢條片出呢，就應該都過咗聖誕啦，雖然可能25號應該過咗25號，應該都就嚟新年啦。OK， 咁呢度就係咯，就咁樣，咁條片係咁樣啦。咁2025年就雖然有好多嘅事情發生，但係不過亦都祝大家2026年可以衝衝湧湧，有人有餘，就唔會好似今年或者可能之前咁樣匆匆忙忙連滾帶爬啦。OK， 各位，今日呢條片就到咁樣啦。